十字梅花雙邊喎。係啦，呢個就係一個好資深嘅一個行業師喎。咁我都比賽好多，都攞好多獎㗎。睇獎啫，唔容易嘅喎，因為相先喺行其實睇嚟講係要畢業咗先至學嘅喎，因為咩發親人就發親自己。如果以前咧呢啲假人啊，基本上咧會爆頭喎。係嘛？雙手飛機本身都係難嘅，更加要咧喺身體照住身體去做，都要練好耐。咁而家有時間都係邀請我玩呢條機嘅。